我哋仲有一位女士 ，OK 呢位小姐咧近排好好，因為攞咗好多個獎，攞咗啲乜嘢獎？等佢自己講啊！我哋有請 Shiga。Shiga， 近排非常紅喎，攞好多獎，不如你自己講啊！你攞啲咩獎啊？好似連續攞幾個添喎。攞咗一個 Yahoo 嘅女新人獎啦，咁攞咗新城嘅勁爆係咪？係新城勁爆嘅一個女新人獎啦，咁同埋仲有港台嘅一個新人嘅優異獎。仲有一個新鮮滾熱辣係尋晚，因為我今朝喺 Facebook 見到你裏邊咧，啱啱提咗尋晚你攞咗個獎添喎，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咩嚟㗎？尋晚嗰個？尋晚就攞咗一個 Cine Music 嘅一個我最喜愛女新人獎。咁似乎4個獎裏邊有2個同網絡有關㗎喎。係啊。係咪一個 Cine 一個 Yahoo 喎？係啊。咁我諗都證明你喺網絡上高可能都好受歡迎，或者你自己都用好多網絡。其實有冇用 Facebook 去幫自己做下宣傳啊？咁樣咧嚇？其實都多用 Facebook 㗎，咁同埋其實自己嘅工作都排到密密麻麻啦，咁成日都會四周圍去，咁所以一有時間都會 update 翻啲資料上去 Facebook 咯。係咯，我見到你手上揸住嗰個又唔係嗰啲咩 smartphone 嚟㗎喎，係我哋今日講嗰啲 feature phone 嚟㗎。有時有冇即係好鬼妒忌隔離揸住個 iPhone 嗰啲咧，或者就咁影張相，啜一聲就上咗去啊嗰啲？其實有㗎，因為我其實平時出席活動嘅時候都會見到啲得意嘢或者好特別嘅嘢咧，都會影相嘅。但係要翻到屋企或者可能翻到 office 先至 upload 上 Facebook 咯。咪係咯，所以咧以前我哋用呢啲 feature phone 咧就有啲好似好蝕底㗎嘛玩 Facebook，但係今日唔同啦，有咗呢個 service 之後咧，你揸住呢一種手機功能手機咧都可以好似你啲 iPhone 嘅 friend 咁樣樣啦，即刻影相即刻 upload 上去，係咪驚有少少貴咧？不過係咪？係啊，因為其實我咁樣如果可以咁樣 upload 上去 Facebook 咧，就真係會方便好多咯。咁同埋可以第一時間俾到所有 fans 睇到我啲圖片啊，咁但係都會即係有時會係好驚。嗱呢句説話咧，我就冇問阿黎生黎太，因為我唔會問佢哋即係嚇，即係佢哋咁有女啊嘛，係咪？咁但係你我就要問，因為我知道你附近咧都好多朋友或者即係好似你咁年紀嘅小朋友咧，都覺得哇喺買個 smartphone 已經好貴，所以我先至買呢個 feature phone 嘅啫。啊哇，跟住話 upload 到都驚嗰個 data 好貴係咪？咁但係咧，我有個好消息話俾你聽，一陣間我哋同事都會 repeat，就係我哋出咗呢個 service 之後咧，因為要慶祝佢嘅誕生啦，咁所以咧我哋會送3個月俾你，等你可以免費去用呢個 service 嘅。哇！之後我哋仲有啲好好嘅 package 咁樣，我哋嘅同事咧都會去講關於呢件事嘅。哇！咁就好開心啦。好，咁多謝你 Shiga， 多謝你今日你嘅諗。好，唔該晒 Raymond 同 Shiga， 請2位先到台下就座。